歡迎各位同學咧，就參加咗今年嘅2526學年度嘅珠海中山科技探索之旅啊！咁係我哋嘅HKIIT 咧，李惠利觀塘咧聯校搞一個嘅每一年嘅大灣區嘅交流團嚟嘅。咁我係的神 Sir 歐 Sir，咁就係同埋觀塘嘅劉 Sir 咧，就會係今次嘅帶隊老師。日期就係12月12號星期五至12月14號星期日啦，咁3日2夜嘅係。咁歡迎李惠利啦同觀塘嘅 IT 同學啦。好啦，咁當然我哋會有2個集合點啦，一個就最主要係俾接近調景嶺嗰邊嘅同學，咁就係DI 我哋嘅調景嶺分校呢邊咧嘅停車場啦。時間記住啦，早少少嘅7點半，OK。我哋就早3個字到，然之後7點半準時開車㗎啦，唔會等人㗎啦。OK，記住唔好遲到啦，因為咧當日搭車都要唔少時間嘅，你一遲嘅話咧，後邊行程就會受影響。記住啦，呢個係我嘅所謂電話啦，香港呢個係我大陸電話啦。記住將成個嘅 Google Document 咧都自己係用呢個 offline 模式咧 save 喺部手機裏邊，到時咧我哋有咩更新嘅話咧都可以直接睇翻。有用開 WeChat 同學啦，尤其是我諗內地生啦，因為佢可能有機會呢幾日都兩邊走啊嘛，我唔知會唔會係即係冇翻牆睇唔到 WhatsApp 啦。整多個後備啦，加埋我嘅微信嘅 OK， 作為一個後備嘅通訊嚟嘅。主要我聯絡咧都係群組裏邊嗰個電話嘅 WhatsApp account 3928嗰個字頭嗰個電話嚟嘅。7點半之後啦，然之後開車啦，就會去觀塘第2個嘅 pick up point 啦。集合點2就係觀塘嘅裕民坊的士站啦，就係方便近觀塘區嗰邊嘅同學嚟嘅。時間係8點鐘，嗰邊嘅負責老師就係劉 Sir 啦。咁呢個係佢嘅電話。OK， 小心啦，咁呢個尾站嚟㗎啦，係。觀塘之後就直指就珠海㗎啦，中間就唔會再停嘅，所以你呢個站都漏咗嘅話咧，你就要好小心啦，即刻打俾劉 Sir 打俾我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下年見㗎啦，真係有 OK， 好難等你嘅有時係 OK，因為我要影響後邊行程嘛，千祈唔好遲到。咁當然啦，如果你第一個站遲咗嘅話，你咪追去第2個站咯。你追到咪俾你上咯，追唔到又係啦，冇辦法啦。講其他嘢之前咧，就講幾個注意事項先啦，因為驚你哋漏咧。第一啦，你翻大陸最驚電話冇電啊嘛，你冇電話就慘過冇錢冇身份證啊。所以咧一定要帶火牛之餘帶一個轉插頭啦。火牛尿袋我唔驚你冇嘅，我成日驚你咧冇電啊，所以咧一定喺酒店裏邊叉晒電啦。咁你酒店叉電嘅話咧，你就唔好指意佢一定，我插唔插？點解插唔到香港火牛嘅？未必插到嘅。你要帶一個轉插頭，就內地轉港式轉插頭，下邊有個圖俾你睇㗎啦。如果唔係咧，你個香港火牛用唔到，點解冇電？點解冇電係失聯。第二啦，你要出境入境啊嘛。第一日出境你當然入中國境啦 ，sorry， 入中國境當然要回鄉證啦。如果唔係你入唔到境啦 ，OK。另外翻嚟香港當然要身份證啦。呢個係香港嘅同學啦。內地生啦，內地生咧你一定要有你個有效旅遊證件啦，譬如係港澳通行證啦，得唔得？記住啦，唔同嘅需要嘅同學揸翻唔同證件喺手啦。出發前一定要揸喺手啦，你唔好話到時我屋企人內地拎俾你啊，唔得㗎啦，你趕冇可能㗎，趕唔切嘅就係。另外小心啦，如果你我唔見咗身份證啊，呢幾日揸咗張行街紙咋，我哋係唔接受行街紙，即係應該係話過唔到關嚟就係佢唔接受同時身份證嘅，千祈唔好啦。咁唔好彩你真係臨出發之前唔見身份證嘅話咧，咁冇辦法啦。你就真係要我唔知你點樣先過到關啦。OK， 我都唔知啦，到時再研究。另外啦，我哋極力建議你咧開通內地嘅漫遊數據啦，即係話你要喺內地用到 WhatsApp 啊嘛。我唔理你用唔到 IG 啊嗰啲啦，最緊要用到 WhatsApp 嘅啫。因為我哋基本溝通渠道咧都係靠群組，亦都係即係靠 WhatsApp 去聯絡嘅。WeChat 只要係後備嘅啫，所以小心啦。OK，
咁啊建議你啦，就開通內地嘅支付程式啦。OK，譬如咩香港 Alipay 啊、WeChat 啊諸如此類啦。咁咧就因為你要買手信啊，可能買啲嘢食啊，甚至係要去 scan 個尿袋你叉電啊，都有時要用噶嘛。咁啊網上邊好多好多嘅片段會教你噶啦，你睇一睇 YouTube 你就知點開嘅呢個係。咁啊有需要啊同埋有嘅帶定啦，你屋企有啊，有兩張洗定張20蚊人民幣嘅咪洗定喺身咯，冇壞嘅我覺得係用埋佢咯上去。有需要帶定自己食輸藥物啦。影相啦，唔該你哋除口罩啦，就係要 OK。而家好多人都中意戴口罩噶嘛，你平時唔理你啦，但係影相咧就靚仔靚女，唔該排好隊，自己戴口罩啦。尤其是同啲其他學校交流嗰陣時候咧，人哋好唔習慣噶嘛，你點解香港人唔怪封住個嘴嘅？記住啦，禮貌嚟嘅，影團體相咧，記住戴個口罩先。甚至你哋同人即係陌生人新識嘅朋友第一次打招呼咧，都係除咗個口罩點點頭微笑咁樣，你之後帶翻人哋唔會怪你啦。OK，咁啊呢個禮貌嚟啦，我覺得係。咁啊簡介下3日2夜行程啦。第一朝當然係直指珠海嘛，係咪香港珠海啦？咁啊大部分時間都搭車㗎啦。上晝我哋就經港珠澳大橋就坐巴士去珠海啦。第一個景點就金山創想館啦。咁金山軟件我都聽過啦，我估你。咁啊第一個景點就參觀呢個午餐啦，然之後一個中式嘅午餐啦。食完午餐之後咧，就參觀一個寧海珠海另一就無人船基地啦。佢有一個課堂俾你上啊，參觀啊，放船仔咁樣啦，係。咁然之後就一個古蹟啦、唐家古鎮啦、珠海嘅景點啦，然之後就晚餐啦。咁啊呢個可能會晏少少啦，因為就中間都有2個比較豐富嘅行程啦。食一個夜啲嘅晚餐之後咧，就我哋等9點半啦。中間唔排除會返酒店或者返唔到都唔奇嘅，就咪因為9點半先開啦，下灣夜市。咁就一個非常之熱鬧，類似台灣嘅下林夜市之類嘅一啲夜市啦。你可以去到買嘢食啊，買手信啊，影下相啊，即係感受下當地氣氛都好好嘅。然之後就 check in 入我哋呢個4星級嘅酒店啦，星城大酒店。OK，咁啊叫佢早啲瞓覺啦，因為第一日都攰啦。OK，第二日一早 morning call 啦，可能7點半7點已經喺 morning call 食早餐啦。OK。所以千祈唔好通頂，唔好通頂。你喺酒店睇下電視啊，傾下偈咁樣算啦，唔好通頂，唔該。第二日啦，星期六啦，我哋就係酒店 buffet啦，中式 buffet嗱，唔好期望太高啦，亦都更加唔需要搏命食啦，即係你唔好搏命食雞蛋，搏命食番薯啊嘛，即係唔需要啦。點解咧？一陣間下邊你見到啦。早餐之後就參觀珠海外飛客啦，珠海有機場，有得學揸飛機噶嘛。咁所以一個飛行嘅中心嚟嘅。午餐啦，一個中餐就開始我哋嘅學術嘅交流啦。今次嘅學校咧就係廣東科學技術職業學院啦，就會同當地嘅老師同埋學生做一個學術交流啦。咁大家就主動啦，諗定點樣介紹自己同介紹自己學校學科啊。咁就係大大方方咁同人哋打個招呼啊。難得嚟到咧就傾下偈啦。內地嘅學校同老師係非常之熱情嘅，就係你未必，如果你未去過嘅話咧，就未必會想像到啊！佢哋好歡迎香港嘅同學老師咧去上佢哋同佢哋交流嘅。咁啊，大家準備好心情啦。好啦，咁啊呢度就一個下晝就係全部時間就去晒呢個嘅廣東科技職業學院啦。然之後啦，就係重頭戲啦，我哋有個自助嘅 buffet啦，晚餐啦，就去呢個珠海嘅 Hilton 啊，咁啊食呢個自助餐嘅。咁啊，大家香港可能食得多啦，咁內地有冇食過咧？咁亦都可以體驗下啦。OK，我諗香港 Hilton 未必個個去過啦，咁啊，其實我哋試下去珠海嘅 Hilton，咁啊食一個豐富同埋一個長時間嘅晚餐啦，俾你慢慢享受啦。咁啊食過飽飽之後咧，就去一個珠海日月貝啦，類似悉尼歌劇院嘅建築物啦，好靚嘅海邊，之後翻酒店。所以啦，個策略啦就係第二日咧留肚早餐、午餐唔好食咁飽啦，留翻去呢餐去挑屯食 buffet。OK，我就會咁樣做啦。唔知你咧？最後一日啦，14號。
行程非常之緊密啦，因為咧我哋就會準備離開珠海啦，去中山。照舊食早餐，記住啦，執晒行李先上去餐廳層去食早餐。通常都會推埋件行李上去㗎啦，或者睇下到時個 setting 啦。如果個餐廳門口有位嘅話，就推埋去餐廳啦。或者你我都決定翻房嘅，我要去咗廁所先嘅咁樣，都要執晒行李先好過去餐廳食早餐。OK，然之後就早啲坐車啦，因為呢度要大半個鐘嘅，45分鐘先到中山嘅。因為珠海去中山呢，其實喺路北上行嘅，啲程車唔短嘅。咁上車瞓下覺啦，可以坐成個鐘45分鐘去到中山。中山參觀呢個中山泰利集團、福利集團啦，呢個就同中國一個航天科技好緊密嘅公司。因為中國嘅太空人啊，嗰啲火箭嘅用品呢，都係呢間公司做嘅。高度機密嚟嘅，所以係記住啦，睇下到時佢俾唔俾你影相啦。佢話唔好影嗰啲咧，你就唔好影啦。然之後有個中餐啦，跟住就參觀中山當地嘅中山故居啦，咀香園啦，可能買下手信啦。然之後就同中山拜拜㗎啦。我哋中山個景點並不太多啊，所以就唔會花太多時間喺中山嗰邊，就會即刻咧馬不停蹄咧就由中山去東邊啦。坐車去到深圳㗎，進入深圳區啦。我哋熟悉嘅深圳區寶安區啦。寶安區大家都知道啦，即係近機場嗰邊嘛。新開一個好大嘅滑雪場嗰邊咪寶安咯，接近機場㗎嘛係。好啦，咁順路過去嘅啫。深圳中山去到深圳寶安區，咁我哋去到吉之島先啦。為你哋咧又係炮製咗咧最後一個重頭戲啦，就係食呢個牛醬燒肉自助熟成和牛嘅燒肉店啦，任食嘅呢個係，咁就係深圳嘅格局啦。呢個係我哋開始食啲韓式嘅燒肉啦。咁就呢個係寶安區食嘅，食完之後咧又係啦，向翻去深圳灣方向落翻去啦，就喺深圳灣度準備過關翻香港。OK，跟住就一段時間啦。因為寶安去深圳灣都一段時間啦，可能要大半個鐘啦，係咁。深圳灣翻香港要幾耐，大家都知啦。預計時間呢，暫定都係預計10點至10點半到觀塘同埋個條根嘅。咁同屋企人講定呢，大概呢個時間啦。你可能過關已經過完關話俾佢知啦，咁樣啲時間等佢去預到嘛，可以係。當日有啲咩食呢？除咗 buffet 同埋呢個燒肉之外，第一日就唔包早餐啦，食飽先上車啦，大家。第二日午餐啦，就一個簡單嘅中餐啦。其實都唔簡單㗎啦，有湯、海陸空，即係有魚啊，有雞啊，有豬鴨嗰啲俾你食㗎啦。其實係，另外有一啲順德嘅風味菜啦，另外就龜苓膏汽水啲都係啦。晚餐夾料軒啊，咁我哋食一個火鍋加一個熟食嘅餐嘅，非常之豐富啊！亦都係有海有陸有空啦，有魚有肉嘅，有飯啦咁樣。石岐即係中山因為中山珠海黐住㗎啦，珠海都會食下中山嘢㗎嘛，有石岐乳鴿啦嚇。咁你可以比較下香港好食啲定係呢個珠海中山嘅乳鴿好食啲啦。到第二日早餐啦，都係 buffet 早餐啦。記住啦，唔好搏命啊！我唔知見到好同學好中意食 buffet 早餐嘅，唔需要搏命啦，啲普通早餐嚟嘅啫。午餐都唔好搏命啦。雖然都係有海有陸有空有雞有魚有豬但係唔好搏命啦。點解啊？你睇下呢餐，我哋去 Hilton 食 buffet 喎，喜來登食 buffet 喎，你冇理由食飽晒，呢度食唔到啫，千祈唔好啦。OK。到第3日啦，繼續早餐啦，跟住退咗房先啦，安心慢慢食啊嘛。即係你冇理由好趕食完早餐落去執行李啫，係咪先？你一趕執行李就會漏嘢啦。OK，咁唔好啦。我哋就去一間唐家餸啦，去嗰度食叫做一個都係中餐啦。都係照舊啦，都係講嗰個啦，海陸空乜都有啦。OK，到時自己慢慢睇啦。上漏菜話我知，我對翻呢個餐單。亦都係啦，唔好搏命啦，因為咧我哋食燒肉啦，食燒肉 ，OK，去深圳食燒肉啦，呢個先至係主菜嚟嘅，記住啦。好啦，講完食啦，講翻啲嚴肅問題啦，有啲好多同學會問啦，咁我有啲嘢想問喎，咁
點啊？第一次過將幾條熱門問題咧答咗你哋先。女同學問多㗎啦，我可唔可以帶行李篋啊？我好多衫啊，我都係想帶喎。可以，因為咧我哋個旅遊車好多位嘅。咁你可以拎個篋，當然唔好太大啦，因為你過關都要自己手拎啊嘛。OK，但係上到車就冇問題㗎啦，因為上完車之後都係落車跟住上酒店嘅啫。酒店你放低行李篋㗎啦，亦都冇問題啦。咁啊，第二啦，完咗個團之後，即係第3日夜晚啊，我可唔可以再留喺深圳自己玩啊？唔翻香港啊，諸如此類啦，唔可以啊，唔可以。因為我見唔想出新聞啊！哇，呢個李慧利IT 嘅同學參加完旅行團之後喺深圳唔知 disco 跟住唔知點解暈咗啊嘛，唔好啦。咁到時候我唔想上鏡啊嘛。唔可以，絕對唔可以。咁同埋咧，你唔跟我哋個團解散嘅話咧，咁你走嗰度之後咧就唔保你個保險，咁唔好啦。跟住又有爭拗啦，唔係喎，我跌親喎喺深圳咁樣，唔保啦。咁嗰啲係 sorry 啊，唔需要有爭拗，咁所以跟晒全程翻香港啦。OK，咁你唔跟晒全程翻香港嘅話咧，可能影響我哋退錢㗎。咁你嗰2400蚊係凍過水，2500蚊凍過水 sorry，2400蚊凍過水啦。有權去唔俾翻錢你㗎。咁個別同學啦，有啲例外情況嘅。你哋非本地同學兼住喺深圳嘅同學咧，就自己去考慮啦。你話我唔緊要，我自己離隊嗰陣時候，我唔使保障啦。咁我上深圳，因為我住深圳嘅，唔好咁慘啦，逼我翻觀塘，逼我翻去調景嶺啦，我就要翻上去嘅話就好夜。咁你俾翻我證明我啦，提前同我申請。我真係嚟有個 visa 嚟香港讀書，兼係真係住深圳嘅，咁我俾你喺淨係一個點啊，就係深圳灣口岸嗰度俾你走啊，即係你唔好喺我寶安走咁樣，梗係唔得啦，一定要去翻深圳灣。OK，提前同我申請。第3啦，食完晚餐後，我可唔可以去自由活動啊？我想去體驗下當地嘅一啲嘅宵夜喎，或者我有少少嘢想買喎，自己可以嘅。咁但係一定要注意安全啦，你唔好走去落 disco 啊，去夜店啊，諸如此類啦。咁同埋要合理時間翻酒店啦，你唔好話通頂啊，聽朝先翻嚟酒店啊，唔一定唔得啊，我一定會下次唔俾你嚟啊，即刻趕你走。由於個行程好緊湊，我哋通常做朝頭早咧都8點啊7點幾嗰啲已經 morning call 其實係，咁一定要瞓夠啦。如果唔係咧，第2日行程就唔好啦。亦都講我插曲啦，因為咧過往嘅交流團咧，好多同學咧話難得幾個同學仔上去酒店有間房啊，梗係坐啤通頂啊，飲啤酒啦，係咪先？美團嗌啲串燒翻去食啦，唔該就唔好啊。有啲節制啊！你話我1點瞓1點半瞓 OK，但係你唔好4、5點、5、6點冇瞓過添，咁唔得啊！知唔知道？因為咧有老師投訴啦，上年都係話翻到去咧通晒頂殘晒，唔温書唔交功課啦，咁影響學業啦。咁咧原先我就係申請4日3夜嘅，咁最後都唔批啦，淨係批咗3日啫。而家係因為老師驚你玩得太癲啊！咁俾你哋搞禍咗我計劃啦，咁所以啦，你哋今年乖乖地嘅話咧，下年就可以有4日3夜。咁另外啦，我唔舒服啊，我唔夠瞓啊，我上冇瞓到啊，琴日可唔可以留喺酒店瞓覺咁樣？唔得，知唔知道？所以點解叫你哋唔好通頂嗰啲咧？你一定要積極參加所有嘅活動嘅 ，OK？尤其是你去學校交流嗰日咧，你唔可以烏眉瞌睡咁樣咧，匿埋唔得㗎，其實。好啦，有啲身體需要啊，我肚痛喎咁樣，唔得，我要留喺酒店咁樣，冇問題。你身體有邊度唔舒服，老師緊張過你，我哋帶你去附近醫院，等醫生去照顧你，得唔得？你唔好話我留喺酒店得㗎啦，嗰啲啊唔可以啊。所以唔好濫用呢個原因啦，得唔得？亦都要保護自己身體啊，尤其是啲腸胃啊、瞓覺時間啊，你要好好保護好自己，唔好亂食嘢。咁可唔可以自己？我第1日啦，我住咩㗎？其實我住荃灣㗎，我住東涌㗎。我可唔可以自己去港珠澳大橋啊，或者深圳嗰邊等你啊？唔得啊，唔可以，因為我可能調景嶺等2個，觀塘等2個，珠海港珠澳大橋等2個，咁成朝冇晒啲時間㗎啦。
另外啦，亦都係啦，你唔跟團個出發點嘅出發嘅話呢，又係啦，你有咩事集合之前跣親跌低死鬼咗，咁啊個你又唔保嘅，學校係好難同你賠翻個仔賠翻個女俾你阿媽嘅。咁所以為免爭拗呢，就唔好啦。咁同埋實際上操作呢，我哋等唔到咁多個集合點嘅。咁所以啦，一定要隨團喺指定集合點出發，得兩個咋，一個喺調景嶺，一個觀塘，得唔得？咁你自己前往關口嗰啲呢，都係唔準嘅。咁另外有個圖畫擺俾你知啦，調景嶺7點半邊個位等呢？其實就係呢個位，得唔得？有幾支旗杆平時會升旗嘅 ，OK， 泊晒車呢個位啦。咁所以最快嘅方法呢，就係行馬路，係呢個馬路邊呢個行人路啦，露天行路過去呢個集合點呢度，就唔好行平時返學呢個位。星期五都開嘅呢個大閘，因為佢係星期六日先閂嘅啫。咁點都好啦，你行呢邊係會快啲嘅，咩冇落雨嘛，你咪行呢邊會快啲啦。過去呢個位等7點半啦，咁我之後會收集你哋個名單，咁啊睇翻你嘅意願邊度去。邊個點上車我就會點名啦。之後睇完呢條片之後，你就會有個又係啦，填翻張 form 啦，投票咁樣點翻邊度上車啦。好啦，另外有啲人會揀觀塘上車㗎嘛，8點鐘 OK， 或者我呢個去唔切啦，即刻追車可行嘅，咁但係又一定要自己管好時間啦。觀塘8點鐘。劉 Sir 負責呢個位呢，邊度嚟嘅呢？就係觀塘裕民坊的士站呢個位嚟嘅。地圖呢，就呢度 A1 出口呢，過呢度觀塘 A1 出口斜對面，得唔得？行過嚟其實就好近嘅啫，小心過馬路。咁呢個備車處就好大嘅的士站嚟嘅，咁啊旅遊都會有好多旅遊車有機會係。咁啊，自己睇前睇後啦，問翻到時個車牌幾多號，睇翻阿劉 Sir 企邊個位呢，大家就揾翻個位啦，自己執生啦，升少少。咁尾站就唔好錯過啦，一定要上到車。咁最後呢，都係驚你個電話尿袋冇電啊，叫佢帶翻內地呢個3腳轉香港嘅英式嘅插頭啦。OK， 嗱簡介片就到此為止，有問題嘅話呢，可以私信我遲啲亦都會開翻個權限俾你哋喺個群組度發言㗎啦。OK。